你好，看不見聽不到，呢個係昌仔朋友嘅經歷。故事嘅來源都好重要嘅，要講返嘅。佢係一位女士嚟嘅，大概30幾歲，日薪煤氣。事緣佢係從事零售業嘅，生活平淡，返工放工。由於社會嘅發展，公司關閉10間，會開返16間㗎嘛。而偏偏佢工作嘅公司就係嗰10間之中，佢就大嘆倒霉啦。喺搵工作嘅途中，可能因為生活太過單調乏味，對新聞時事又唔多關心，而 KK 園嘅員工又過於勤力上進，所以呢位女士就遇到情騙騙徒。不幸中之大幸就係佢根本冇錢，加上又係正中一位難以討好嘅港女。雖然佢係個 sales， 對客同對男朋友可以話係兩個面孔，連騙子都覺得難頂啊，自動放棄。所以損失嘅只係5位數字，冇資格同嗰啲損失過百萬啊、過千萬嘅大水魚相比。但係對打工仔嚟講，都夠佢肉痛死啦。情商加上財商，幾廿歲人，佢梗係唔會到處講啦，仲唔夠魚咩？但係唔講又屈住，所以佢只係同佢最 friend、最親近嘅嗰個位由細玩到大嘅閨蜜講。佢朋友都唔多噶啦，咁啊只能夠同佢一個講啦，喊苦喊忽。咁呢位閨蜜呢都算唔話得噶啦，叫佢出去旅行散下心啦。知道佢冇乜 budget，連地方都幫佢諗埋啦。果然係 friend 啊！閨蜜話佢有個最細嘅細妹就喺台灣讀緊書，而家又係暑假，佢而家就喺台南關子嶺一間溫泉旅館度打工，不如就去佢嗰度散心幾日。佢曾經打過電話嚟話，嗰度而家正值超淡季，加上老闆又唔係好理事，俾你一個女人仔屈下蛇，賺啲着數都唔難嘅。我幫你單聲啦，你過去疏乾幾日，叉足電至返嚟搵工重新做人啦。正所謂曹操都有知心友，關公都有對頭人。呢位咁難相處嘅港女，都有位咁有心嘅好朋友，姑且叫呢位苦主做阿曹啦。阿曹係去過台灣嘅，不過只限於繁華嘅台北。對於台南，仲要聽都未聽過嘅關子嶺，佢可以話係零知識。一出台南機場就不停同阿閨蜜妹通電話，先至能夠成功搭到台鐵又搭公車到達。佢個旅館又唔係喺嶺頂公園或者關子嶺老街呢啲熱鬧嘅周邊，而係更加偏僻嘅山腰，仲要加多程的士，千辛萬苦至到達嘅阿曹都冇乜怨言嘅，因為閨蜜妹不單親自接待佢，而且仲話俾佢聽呢次嘅住宿係全免嘅，但係食住就唔包啦。咁阿曹高興死啦，覺得不枉佢當年當佢半個阿妹咁幫佢補習。閨蜜妹就跟咗佢家姐嘅親和性子，同任何人都能夠好好相處嘅。所以嗰啲同事對於佢屈一位可憐朋友嘅蛇，都隻眼開隻眼閉啦。阿曹都唔知道，佢呢個住宿費都係用佢可憐嘅悲情故事換翻嚟嘅。阿曹一到達，之所以能夠屈到蛇，咁啊而家係暑假啦，係旅館嘅淡季啊嘛。而且呢個旅館真係唔知點生存嘅。山下邊嘅旅館多如牛毛，而呢間喺山腰，偏僻到一個點啊！又老又舊唔止啦，霧氣彌漫，手機信號又弱，唉，不如執咗佢好過啦。到咗咁耐都唔見有多個客，點解閨蜜妹能夠喺呢度揾到工嚟打嘅呢？
閨蜜妹話佢呢度打工已經係第2個暑假噶啦。佢喺台北讀書嘅，可以喺呢度住成個暑假喎，加上又冇乜嘢做，老闆娘幾乎係個季候鳥咁樣，夏天唔見人嘅。櫃台防務導覽幾乎都係佢哋幾個臨時工嚟做嘅，只要手腳乾淨又冇穿櫃桶底，就係屈下蛇，冇令到旅館有啲乜嘢損失，大家同事互相幫襯下就有咗共識啦。閨蜜妹仲話呢種地方啊，就係免費屈蛇都冇人嚟啦，淨係你一嘈先咁諗唔開嘅咋。乜嘈就打個死女包兩下啦，大家嬉鬧咗一陣。閨蜜妹又話：唉，呢度都唔係冇客嘅，係少咗啲啫。人哋夏天嚟就貪平啦，平日好早瞓噶，你夜啲去浸嗰個露天溫泉，包場咁滯啊。雖然呢度啲客咧就保守啲，但係你夜啲去浸，你背脊嗰個大紋身啊都唔使遮住啦，冇人話你嘅。阿曹上次去日本嘅溫泉旅館有唔愉快嘅經歷，所以呢次算係佢第2次去溫泉旅館啊。佢聽咗就放心得多啦。唉，咩年代啊，諗唔到仲有啲咁麻煩嘅規矩，俾人紋身嘅。講咗咁耐，閨蜜妹就唔係真係閒得慌嘅，佢仲要去為啲疏疏落落嘅客人抬下嘢食啊，鋪下床鋪咁樣啦。今日曹就自己喺房入邊開篋啦，攞咗幾個杯麵同埋乾糧出嚟。佢知道佢呢幾日要食自己噶啦，因為佢連付費叫服務嘅錢都唔想俾，堅定咁想成為一個隱形客人。佢唔想阿閨蜜妹難做咯。其實閨蜜妹一啲都唔難做，呢度真係殘店一間。佢呢間和室房有一陣霉味都不特止，開咗燈仲衰過唔開。唉，而家窗外邊嘅黃昏燈光仿佛仲要比室內明亮，真係有啲得人驚。阿曹知道閨蜜妹唔係專登俾佢住一間殘嘅房嘅，應該係佢經過每一間房都同自己呢間一樣噶啦。呢個霉味應該係一視同仁嘅。等到10點半，閨蜜妹就嚟單聲話：喂，你自便啊吓，而家夠晒夜啦，想食想飲啲乜嘢，自己去自動售賣機度買啦，咩都有嘅。不過睇下過期未喎。見到乜嘢人都唔使同佢攀談嘅，我哋都總不至於太過明目張膽啊，你明噶啦。阿曹就猛點頭啦，叫佢休息啦，佢自己會行框噶啦。不過閨蜜妹都提佢要行框，聽日至去啦。呢度大霧山腰，出去真係漆黑一片噶。雖然治安一流啊，但係太黑嘅景觀就唔入流啦。唔知係咪山腰？夏天嚟講呢，呢間旅館真係透住一點點嘅寒意。阿曹就歡歡喜喜咁攞住個膠盤啊、小毛巾啊，去大浴池想獨佔呢個湯池啦。沿路行過去，竟然有位旅客又沿路行翻過嚟。阿曹見佢年紀唔係好大，但係扮相就有啲妖嘢啦。盤起一頭捲髮，只係用條大毛巾鬆鬆咁圍住個身，仲有啲快要跌落嚟嘅感覺。連阿曹係女人都覺得唔好意思，尷尷尬尬咁低住頭，減低存在感，快步行過去啦。但係又不禁回頭望一眼，一望啊，當堂嚇一跳。嗰條鬆鬆嘅毛巾露出大半個背脊，竟然係一個類似80年代古惑仔大佬嘅龍紋身圖案。阿曹就諗起剛才呢位阿姨個樣係真係有啲阿嫂 feel 嘅，又有啲似舊賭片呢嗰啲露出一隻膊頭喺度搖骰盅嗰啲阿姐咁樣。諗到自己背脊嗰個荊棘翅膀紋身都屬於較老派噶啦，估唔到老處未算老。再望落啲嗰個近臀部嘅位置，仲透出一抹紅色。
咁阿曹就有少少嬲嬲地啦。嚟 M 就唔好浸溫泉啦，咁冇公德心嘅。咁阿口就不禁細細聲講咗一句不知所謂。當佢講完呢句之後，就聽到一聲冷笑。阿曹都不以為意嘅，你聽到有咩所謂啫？反正道理喺我呢邊。跟住就自己走過去除衫，鎖啲衫入 locker，然後沖身，咁啊再去浸溫泉啦。話說呢間旅館縱然有千般嘅不好，就係有一樣嘢好，嗰啲泉水真係溫泉水嚟嘅，唔係流嘅。浸完之後就走翻大浴池個 locker 度，着翻浴衣就翻房啦。阿曹就覺得嗰個女人竟然唔喺大浴室度換好衫，就咁圍住條毛巾走嚟走去，實在有點兒那個。雖然客少啫，唔係幾好噶嘛。佢翻到房嘅時候已經11點幾，佢瞓唔着，又唔係生寶床，佢搭飛機又搭車折騰咗一日，實在係攰。但係旁邊嘅房間實在太嘈，不但播住啲老歌，而且仲有啲三山五岳嘅老兄喺度大聲傾偈。阿曹唔係太識聽嗰啲話，就係聽住就知道唔係善男信女嘅語氣。大概有5、6個人到啦，又唱歌又調笑。阿曹就係唔敢去揾人負氣，鬧人嘅國語又唔係好識，淨係喺台劇度學咗一句說話，咁啊大聲嗌咗出嚟啦。神經病嗎？都唔知啱唔啱。然後就收聲，人哋未必聽到，就係聽到都當佢唱歌啦，繼續嘈。佢就硬生生咁忍咗一晚，唔知自己係幾多點先至攰到瞓咗睡。第二日就嚟到中午啦，阿曹先醒，好唔好意思咁揾閨蜜妹去換房。閨蜜妹就好緊張咁問：點解啊？阿曹就話：哎呀，琴晚俾人嘈咗一晚，冇得瞓啊。雖然好唔好意思，但係至少換一間比較遠離嗰班人嘅就好啦。閨蜜妹就嘆咗一聲，話：唉，我明啦。咁佢就諗咗一諗，就話不如咁啦，我哋呢度分東西院嘅，而家搬你去西院得啦啩。但係呢嗰度西斜比較熱，所以先唔俾你住嗰度嘅啫。你唔介意嘅，我就換你過去啦。同樣地，見到乜嘢聽到乜嘢都要當自己隱形，你明噶啦。阿曹又猛點頭，謝天謝地。佢趁天氣正好就出去行下啦。果然山腰就係山腰。佢散步咁走咗落去山腳大街，都要成10幾分鐘。咁啊，買啲售賣機冇嘅必要品啦，就不外係食物啦、酒啦、水果啦呢啲補給品。當佢逛夠啦，翻到去旅館，已經係幾個鐘頭之後嘅事。佢呢個時候就正眼望到呢間酒店嘅全貌啦。唉，呢間旅館嚟嘅咋，實在夠古色古香。如果唔係免費，邊個會住呢？佢用手機影低幾張相，諗住向閨蜜講下佢個妹竟然喺呢度打工，簡直就係千與千尋嗰間湯屋嘅10萬倍加強殘版。當佢翻到自己嗰間新房，果然閨蜜妹冇老點，呢間房實在西斜到難受。佢即刻關上窗簾，當堂成間房黑晒，開咗燈嘅，咪就係黑咯。但係佢絕對唔會再開窗噶啦。佢玩下手機，哇！呢度嘅信號又弱又慢，通電話呢係冇問題嘅，但係打俾邊個呢？上網就係差，想睇下影片都撈唔到啊！莫講話 update 下自己嘅 IG 啦。佢就負氣咁樣掉低個電話，唉，咁啊悶氣咁樣飲下剛才買翻嚟嘅啤酒啊，食下零食啦，開住嗰個又老又殘嘅液晶電視機，睇住嗰啲老電影頻道，咁啊轉下綜藝娛樂啊，咩體育台啊，轉下佢都冇心機啦。咁就
讓佢留喺呢個卡通頻道啦。佢就食食飲飲，喺地上面嘅枯筍咁啊攤抖咗一陣，突然間畫面轉到新聞。阿曹就直覺呢個係好似香港嗰啲晚間新聞之類啩，佢都冇在意，望咗一眼，竟然見到呢間旅館嘅背景，佢就坐直個身繼續睇嗰個信號唔穩、畫質偏差嘅畫面啦。佢竟然見到一間兇案發生後嘅報道，佢淨係見到啲字幕啊，話兩個黑幫打殺之後，一名懷孕女子流產受傷，另一個女子就中刀死亡，其他幾名男子亦都受傷啊，行兇者在逃芸芸咁樣啦。阿松仲見到嗰個死亡女子嘅樣，咪就係琴晚嗰位阿嫂咯。佢唔係見到佢個樣啊，佢認得佢背脊嗰個龍紋身啊。佢中刀嘅地方就係近臀部一條由腰斜斜斬到去大髀嘅嗰一大刀。然後畫面又變翻卡通頻道，阿曹就呆在當場啦，覺得成身都發冷。明明係大熱天啊，佢汗流浹背啊，佢知道呢個唔係熱汗，係冷汗。佢抬頭望下牆上面高高掛起嘅舊鐘，係7點。咁早時間，浴場應該仲有好多人嘅，不如趁人多去沖個涼冷靜一下，順便運下啲人氣返嚟啦。佢就攞住個膠盤啊、用具啊衝去浴場，點知沿途都冇人。佢以為大家跳去大溫泉入邊去浸啦，佢都唔理咁多啦，鎖咗啲衫入 locker，就喺大浴池坐喺嗰個膠凳仔度，攞住個花灑喺身上面猛肥。點知佢感到一個女人喺佢身後邊走過，佢感到一陣寒。阿曹喺佢走過之後，微微側頭去望係乜水啦。佢見到一個龍紋身嘅身體，佢已經開始驚啦。呢次佢連毛巾都唔包，阿曹就見到佢成條流住勁多血嘅傷口，仲有嗰個女人仲想微微轉頭回望佢，阿曹就即刻收翻嘅視線，用洪荒之力強裝冷靜咁用毛巾抹身。若無其事咁開落卡着翻浴衣，佢眼尾睄到嗰個女人，又轉翻身，越行越遠，地下留低嗰條血路都冇埋，佢先至迅速跑去閨蜜妹嗰間員工房度揾佢。閨蜜妹淨係打算瞓啦，曹面青口唇白，又抬頭望下佢嗰間房高高掛起嘅舊鐘，11點幾。原來佢房入邊嗰個鐘係壞嘅，停喺7點。咁佢就將剛才發生嘅事講俾閨蜜妹聽啦。閨蜜妹就安慰佢話：唔使驚，冇事嘅，唔係話咗俾你聽要當自己係隱形人啦咩？唔好對答，不聞不問就係啦。呢間旅館嘅事，我唔係叫家姐話咗俾你聽噶啦咩？阿曹身邊有咗閨蜜妹，心情就平復啲啦。就話：喂，閨蜜一句都冇講喎。閨蜜妹就鬧咗家姐一句啦。大概係怕話咗俾你聽，你唔敢嚟，留喺香港煩住佢啩。唉，唔使驚啦。其實呢度夏天只係有斷斷續續2、3對公公婆婆嚟住嘅咋，平啊嘛。今朝聽你講嗰間房嘅事，就覺得唔對勁嘅啦，怕你驚先至唔講啫。我聽嗰啲公公婆婆話，呢間店嘅老闆係黑幫大佬嘅小三嚟嘅。呢間旅館係大佬嘅。當時小三有咗身紀，仲同老闆喺度幽會，阿嫂都跟咗嚟。咁啱仇家又揾到嚟，咁咪打打殺殺起上嚟咯。阿嫂受傷死咗啦，小三為大佬挨咗一刀，都流產埋，但係又救得翻喎。大佬呢間旅館死咗老婆，覺得好霉氣，又為咗補償小三，就將呢度送咗俾佢，斷咗大家嘅交情咯。嗰個小三都落得收到呢份大禮，但係佢冇心思好好經營嘅，混口飯食就落得逍遙啦。
反正佢大難不死，必有後福，就係睇唔見原配夫人成日喺度行嚟行去，時運低嘅人就見到佢噶啦。你扮作睇唔到聽唔到，佢就唔同你接觸啦。你睇得見聽得到嘅話，佢就會將佢嘅冤屈同你講下，冇惡意嘅。你睇下我哋幾個打工嘅都冇事，唔係咩？阿曹聽完之後，亦都鬧起佢個閨蜜嚟，一嬲啲驚就減少咗啦。不過佢都拉住閨蜜妹瞓咗一晚，第二日就即刻執包袱走啦，打算返香港搵閨蜜大興問罪之師，一邊又暗暗埋怨自己貪小便宜。果然免費嘅都係有問題嘅，但係另一方面又感嘆：哇！啲年青人嘅膽量真係不同凡響啊！呢次阿曹難忘嘅教訓，佢學識咗睇唔到聽唔到呢條金科玉律。好，下次再傾。